係，咁多位朋友，歡迎咧你哋嚟到 UK Life Easy 英國生活易嘅頻道嚇，咁都係新年嘅開始嚇，咁就剛啱過咗有好幾日啦嚇，咁都恭祝大家新年快樂啦，同埋咧都希望即係祝福大家嚇，就喺申請永居嘅事情上邊呢都係順利嘅嚇，咁就講翻呢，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，就話如果你喺網上邊申請永居嘅話呢，咁如果遇到發生一啲問題嘅時候，咁有啲咩嘅求助嘅方法呢？嚇，即係 SOS 啊，嗌救命咁點算呢？咁同埋就係我都知道咧，呢幾日咧都有一啲朋友咧係發生一個叫 White Label Error 啦嚇，咁我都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如果遇到呢個問題嘅時候咧，可能有啲咩方法係可以幫得到大家。咁我諗有啲朋友經歷過咧，可能已經overcome 咗噶啦，不過都同大家分享少少啊嚇。嗱，首先咧，如果係喺求助嘅電話上邊啦嚇，咁喺 UK Visas Immigration 咧，佢有呢一個電話嘅，就0300-790-6268。咁我呢個電話係曾經用過嚇，咁係有一啲嘅問題嚇，我係發生咗，咁所以我曾經都打個電話去問嘅。咁呢個電話喺邊一度嚟嘅咧？咁咧，其實咧，你去翻咧 government.uk 嘅官網嗰度啦，佢都有講到，即係咧呢一個電話號碼嘅嚇。咁但係你就要留意佢哋個辦公時間咯嚇。咁佢逢星期一至四啊，禮拜五啊，啲時間可能有少少唔同，同埋可能要收費啊咁樣。咁你哋去睇一睇嚇。即係話如果你遇到喺即係申請永居度有啲咩問題咧，其實都係可以聯絡 UK Visas and Immigration 嘅個 contact centre。咁另外咧就有一個網址啦嚇，咁呢個網址咧你亦都係可以喺網上邊咧尋求到一啲嘅協助啦嚇。咁你登入咗呢個網址嚇。咁然之後，去到呢個位咧，佢有個 Start Now 呢個 button 啦。咁佢跟住會問你喺邊啦嚇。咁然之後咧，如果你係關於永居嘅問題嘅話，咁你可以講翻係 ILR 嘅問題係需要幫助啦。咁咧，佢會問你一啲咩嘅問題嘅。咁如果係你係喺即係關於係 online 嘅 application 或者係一啲關於 supporting documents 嘅問題，咁你可以揀翻呢一個位，然之後 next step 嚟到呢度咧，佢會問你究竟你係遇到一啲係 technical 嘅問題啊，定係其他一啲 support documents 嘅問題啦。咁如果你係 technical 上面嘅問題嘅話，咁咧，佢就會跳到嚟呢個版面嘅。呢個版面咧，佢俾咗一條佢有個email 嘅地址俾你嘅嚇。咁你可以咧係用呢個 email 嘅地址，你提供翻你自己個人嘅資料啦。咁呢度有講噶啦，譬如你個名啊、出生日期啊，你係apply for 即係ILR 嘅 settlement 啦嚇，咁可能你 screen source 咗你遇到咩嘅問題，咁同埋就係話你申請永居嘅編號啦，咁然之後就將你呢啲嘅資料就去即係去用翻呢個電郵就 send 去俾 Home Office 咯，咁佢呢度就話咧，通常佢會一日到佢會回覆俾你啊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你係其他一啲嘅問題係關於即係你嗰個 online application form 嚇，或者係你嗰啲 support documents 嘅問題啦，咁呢一度咧，佢一路你碌落，你一路喺呢個位一路 click 落去咧，佢都有好多參考資料俾你睇嘅，咁你都可以 as 一個 reference 睇下可唔可以幫得到你。咁好啦，咁如果你真係要email去 Home Office 求助嚇，咁再講翻啦，就係話如果係 technical 嘅問題，你就可以係用呢個電郵地址apply online e-support 嚇，咁就 homeoffice.gov.hk 嚇，咁就將你嘅問題係寄俾佢
嚇。咁但係如果你唔係 technical 上面嘅問題，而係一般嘅 enquiries 咧，咁你就可以用翻 enquiries@homeoffice.gov.uk 就同 Home Office 講你有啲咩問題遇到，咁然之後等佢哋去回覆俾你咯。咁另外咧，我就想提一提咧一個叫做 White Label Error 嘅問題啦嚇。咁因為我知道即係你睇我以前嘅片，我都有講到啦嚇。個過程就要由第一至到第七，即係好順利咁樣完成，咁就即係呢個就係一個好理想嘅過程啦。咁但係最近我知道咧出現咗一個叫White Label Error 嚇，咁發生喺邊個問題係即係邊一個階段度出現呢？就係當你喺government.uk 嗰個官網度，即係咧你填好晒 online application form，咁你準備咧就係去跳到去 TLS 嗰個 account， 準備去睇動 account 嘅時候咧，就出現咗呢個 White Label Error。咁個過程嗰個情形係點啦？就係咧你可能會見到，即係如果冇就最好啦嚇，即係都唔好想出現啦，唔希望見到。咁但係咧可能你會見到有一個咧，就係佢個版面彈咗一個咁嘅 White Label Error page 嚇。咁其實你會再細心去睇咧，其實就係喺TLS 啊嚇，即係呢個唔係喺Home Office， 即係唔係 government.uk 官網嘅問題嚟㗎。呢個係 TLS 嗰間公司嗰個 server 咧，去發生咧係一個 internal server error 咯嚇。嗱，咁如果你睇翻我第4條片咧，都有講嘅，就係話去到最嬲尾即係去到第6俾完錢啦嚇，咁7 further action 啦，咁你其實跟住就係 book 你個 appointment 噶嘛，咁佢應該咧你撳 book appointment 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叫你等候啦嚇，就耐心等候嚇，佢會 refresh 個 page 嘅嚇，咁照計就應該喺呢個情形咧等候咗一陣之後，佢就會彈到去咧，佢會同你講你要係輸入翻你嗰個ILR 嗰個 UAN 嘅申請編號，又要設定密碼咁樣嘅，咁然之後就啟動你個 TLS account。咁但係即係嗱，如果係順利嘅話咧，咁應該就係搞掂晒啦。咁你日後你 log in 咧，你用翻你個 UAN， 用翻你個密碼，就已經可以去到 TLS contact 呢個 account。但係點知就做唔到喎，就碌咗喺度，就係硬係出現呢個 White Label Error 走出嚟。OK， 咁如果咁嘅情形可以點啦嚇？咁如果咁嘅情形咧，嗱，即係呢個係可以試下嘅嚇。一個情形就係話你試下用無痕視窗去登入咯嚇。即係你嗰個account 嚇，試下用無痕視窗登入。咁另外可能你清除你電腦嗰啲 cookies 啦，又或者改用另外一個 browser 啦。咁另外一個情形咧，就係你等嚇，就然之後等啲時間之後，可能數小時，又或者要隔一日。嚇，因為係佢個 server 出現問題，咁你要等咧一啲時間啦嚇，咁然之後再去翻咧 book appointment 呢個版面，再試下去撳，可唔可以俾你係去跳得到咯嚇？咁我諗第4個咧係有機會係得嘅嚇。咁跟住如果都係唔得嘅話咧，或者有咩問題嘅話，咁點樣聯絡 TLS 咧？因為喺 TLS 個 contact 呢一個部分出現問題啊嘛。咁其實咧 TLS 咧佢係有 Customer Help Centre 嘅。咁呢條就係佢嗰條 link 嚇。咁你其實 click 咗呢條 link 咧，你會見到嗰個 Customer Help Centre 一啲常見嘅問題嚇。咁你會見到如果你遇到
其他喺 TLS contact 呢個 account 出現嘅問題，你遇到有一啲咁嘅情形咧，其實都可以嚟呢個版面度去睇有冇嘢可以幫得到你手啊。咁你會見到一啲常見出現嘅問題，佢都會喺度講嘅嚇。咁佢其中有一個咧就係What do I do if I have website issues 啊嚇。咁你如果你 click 入去嚇，即係你有呢個咁嘅 technical problem，咁你 click 咗入去咧，你就會見到有一個 contact us嘅 button 咯嚇，咁同埋佢有講到咧，就話佢唔會超過多過3日咧，TLS 嗰度係會回覆翻俾你嘅。咁你撳咗 contact us 呢個button 之後咧，咁就會嚟到呢個版面。咁呢個版面咧，佢會問你做咩原因要揾聯絡佢哋啊咁。咁你可以傾入個下箭嘴去揀啦，就 customer service 啦。咁你係需要提供翻你個電郵地址啦，同埋咧就今次申請永居個編號啦。咁同埋因咩事要 contact 佢哋啊咁樣。咁你講翻你嗰啲信息啊，咁樣去話翻俾佢知咯嚇。咁呢度就最主要咧，呢一個版面就係你去查詢關於你喺 TLS 遇到一啲嘅問題嘅情況，就係可以喺呢一度去講嘅。咁如果你真係話遇到有 technical issues，其實不妨即係你可以喺呢個版面講，亦都先前講話嗰個home office 嗰個電郵地址，你亦都同樣可以係將你嘅問題係去同 home office 嗰邊講咯。咁就睇下可以點樣盡快可以處理得到你個問題咯，即係呢個 technical 嘅問題嚇。咁而最後提一提啦，其實喺好多個查詢啊，或者你 email 啊，去聯絡嘅時候咧，佢最緊要咧，你都要揾翻你嗰個 unit application number， 你個 UAN 號碼。咁呢個 UAN 號碼其中係喺邊一度可以揾得到咧？就係話當你填晒嗰份表嘅時候，before 你俾錢咧，佢會出咗一份 partially completed application form 俾你睇嘅。咁而呢份 form 咧你會見到咧，即係呢一組咁嘅數字咧，就係你今次申請永居嘅編號。咁呢個係重要嘅，因為無論你可能要查詢、要求助，又或者可能你入後要申請入籍 BC 啊咁樣啦，咁其實都要需要咧係有呢一組號碼。咁所以你哋就好好去保管好啦嚇。好啦，咁最後都希望大家一切順利，唔好遇到一啲嘅問題嚇，一切都成功嚇。祝福你哋嚇。